我嘅新歌攬緊處理已經有得聽啦。今次呢首歌係我 AK 同埋 Gareth 陳夏威作曲，殷敏賢填詞。呢首歌應該係我入行以嚟最 sweet 嘅其中一首歌。呢首歌今次係呈現兩個戀人一啲好浪漫嘅一啲 magic moment。咁今次呢個 MV 度我都盡力咁呈現俾大家睇。佢嘅一啲可能小碰撞啊，或者小爭執，我覺得攬緊係即刻可以處理到，因為我覺得擁抱呢個 body touch 係會俾到人一個好大嘅安慰同埋溫暖，所以我覺得如果係遇到啲小嘅碰撞啊、小嘅矛盾啊，咁我覺得攬緊係可以即刻處理到嘅。希望大家聽完呢首歌、聽完嘅 MV 就有一種好甜蜜想戀愛嘅感覺啦。咁我自己都真係好耐啊，同埋都呢首我覺得係比較我真係入行以嚟最 sweet 嘅其中一首歌，可以有啲甜絲絲啊，有啲溫柔啊、戀愛嘅感覺。咁希望今次大家聽到呢隻歌同埋睇到個 MV 會有呢個感覺啦。查查其實佢之前都有拍過 MV 嘅，就係拍安仔嘅好好掛住嗰次，就同佢一齊拍啲行嚟行去嘅 shot 啦。咁今次就第一次佢坐住一架開篷車去拍，其實我有啲擔心佢坐開篷車嘅時候佢會驚，但係啱啱佢嘅表現都 OK 啦。中間拍緊嘅時候又識喺中間度揾鏡頭，咁所以我就俾佢都幾高分嘅。咁啊，今次係好感謝幾位大佬出山幫我嘅，因為都首先都好真係好多謝 Gareth，另外幾位大佬嘅真係有 get close 到，都因為係去咗佢嘅婚禮，咁啊大家有多咗相處，真係多咗少少認識，咁就今次都好膽粗粗咁樣問佢哋去，咦有啲嘢可唔可以借俾我，可唔可以一齊玩一齊幫手拍啊？咁就佢哋都好爽快應承，所以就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嘅愛，我會繼續俾心機噶啦，耶！我哋整隻歌嗰時個腦已經有個畫面，咁就不如拍埋咯。因為佢隻歌個拍子即係比較快噶嘛，咁就所以就係純粹諗到，同埋個歌詞都好直白，即係講啱啱開始一個關係嗰時最熱戀嗰時嗰個感覺就係乜都想同嗰個女仔做，乜都想同佢去體驗啊咁樣。首先其實同查威都係兄弟啦，咁跟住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synergy 啊，即係大家嘅 friend 同埋大家有嘅嗰種 energy，就我覺得好易就會，就算可能冇咁熟都會吸埋嚟，即係等同我識阿 Gareth 同我 kind of 成日都會見到 AK， 但係大家 feel 到 energy 我都係，咦不如今次有機會玩佢啊，喂想搞個 MV 咁啊搵埋我一齊去玩，咁我覺得我都唔使諗，我覺得哇好啊玩啦咁樣啦。今日最難處理就係個太陽好熱之外，同埋太陽就係我好難令到佢唔咁靚啊！即係天公造美，真係即係幾難得，係全日嘅太陽係好啱，同埋一嚿雲都冇，一嚿雲都冇係難拍啲，但係一嚿雲都冇，樣樣嘢就最靚嘅 lighting 咯，係啊，所以正。